今次咧隔咗一年再拍片俾大家睇啦。今次咧會去貴州大概6至7日嘅行程嘅。我回程嘅高鐵飛咧，我係未買嘅，就會去到貴陽北站嘅時候咧，就會再決定我之後嘅行程。咁變咗我去到嘅地方嘅時候，先再決定睇下我住邊，再睇下我食乜。到咧我而家身處咧就係喺呢個深圳北站。時間咧而家就係10:20，大概咧會坐5個鐘頭啦，咁啊先會到貴陽北站嘅。而家就行入去深圳北站俾大家睇下。就到咗呢一個嘅深圳北站嘅高鐵站啦，但係我而家應該喺中間嗰個地方咧，我坐先，因為都要等個零鐘先到，所以啲時間都係要等一等。問翻我位先，17F， 應該都喺前邊應該有。搭咗個零鐘咧，隻腳咧其實都有啲攰。咁前邊咧就到呢個貴陽北站，有好似想落雨咁。因為其實啱啱經過呢個桂林陽朔站嗰邊咧，其實係都幾好天。我嚟到呢邊咧，啲天氣又啲雲又黑翻啲，又多翻啲咁樣。貴陽北站呢邊咧，咁我上日溫度咧又再涼多少少，就 call 架車去咗 book 咗嗰間酒店先。所以到酒店再俾大家睇下啦。20分鐘車程咧就會到市中心嗰邊。住呢間酒店咧，要行3層先上到去。睇下個環境係點。大堂咧基本上咧就係咁樣，但係如果大堂一出到去咧，其實佢個出邊嘅樓梯咧，其實係好舊嘅樓梯。其實佢走廊呢度全層都係改裝晒做啲酒店啲房啲位，好靚。其實係佢個門口偏偏就係咁。我上嚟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一個齋行樓梯上嚟咯，變咗係離開咗呢間酒店咧，就我睇下附近有啲咩食。附近嘅一條類似食街嘅地方叫民生路。我諗我聽日嘅行程或者去嘅地方咧，我諗會去郊區會多少少。而家我行緊呢條街咧，其實我都有咩食嘅。不過呢條街啱啱嗰條民生路再行過嚟呢條街咧，我諗有大部分嘅餐廳都係火鍋為主咯。但係有條路都幾靚嘅，整得。我希望咧係可以行遠少少，行耐啲，再揾多啲唔同嘅餐廳，再入去食咯。啱啱嚟到啦，始終可以再睇多幾間餐廳先。呢邊個區其實都幾大嘅。我係由啱啱間酒店民生路，跟住咧就行咗過嚟呢邊咩網紅街叫做，因為暫時都係仲係摸索緊呢個地方有啲咩行。佢寫係叫網紅街，即係多數啲網紅街係好多人去行去影相真係㗎嘛。唯一過呢條橋啦，對面都有好多餐廳喺度。呢邊又係咩啊？雲山又係火鍋嗰啲人啊，類似。嗰邊係鐵板燒，但係唔好食呢啲，就係食翻火鍋嗰啲會好啲。最尾咧入咗間餐廳，餐廳其實都幾多人嗌。我咧我一共嗌咗3個餸啦，第3個餸咧就嗌咗個豆腐生菜湯啊，叫埋呢個，已經係嗌咗2個菜，再加1份嘅肉，就變咗嗌咗3樣，都係主要係菜為主嘅餸咯。咁但係其實唔知有咩地方去一間類似酒吧街嘅一個最 local 嘅地方啦。最主要咧係夜晚咧，舟車勞頓之下咧，諗住係咁行咯。因為其實今日咧，我已經行到好遠，行到好多路啦已經。揾嘢食咧係行咗好多條街，跟住先揾到一間係類似啲小炒咁樣咯，當係都幾好食嘅都。青雲集市，但係呢度咧，我上網睇過咧，就諗緊係咪真係咁多酒吧，定係純粹係好多餐廳啊、嘢食啊、嗰啲食街啊咁樣。上網睇係會有幾多嗰啲酒吧喺左右兩邊。呢個市集咧，睇下 Google 個名叫做青雲市集啦。咁佢酒吧咧唔係冇嘅，幾間咧係會喺度嘅。咁個環境咧幾舒服嘅。係有一杯德國啤啦，其實都唔係好貴，都係港幣60-70蚊度大概啦。
But this half pint 時間嚟到呢個12:47啦，本身就諗住唔係做 gym 嘅，我去完嗰個市集咧，咁但係諗下咧，又我放咗呢一個禮拜假咧，我又唔做 gym 咧，個禮拜可能我點都要做翻一陣嘅，咁而家就差唔多翻酒店啦都會，因為其實今日主要個行程都係喺貴陽市四圍亂咁行咁樣啦，第一段片可能會悶啲，咁係咁噶啦，大家支持就繼續睇，跟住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翻呢一個嘅 channel，咁啊希望大家隔咗1年後咧都會繼續睇我呢一個嘅 channel 啊，我會拍翻多啲片噶啦，每次都咁講，係咁啦，拜。I couldn't sleep and wouldn't sleep until I could sleep where I shouldn't sleep.